Hello，你好，我 Ivan Sir。最近咧最 hot 嘅 topic 乜嘢？當然係世界盃啦。我間中都會夜晚開汽車睇下波咁樣啦。講到呢個世界盃嘅球星咧，我相信大家都會有一定嘅諗法，就係佢哋一定有唔少嘅手錶收藏嘅。究竟咧呢一班球星裏邊咧，佢哋中意玩啲咩錶咧？同大家傾下。美斯咧作為一個球王啦，我亦知佢好中意佢自己嘅球隊啊、國家咁樣。佢揀錶有個特色嘅，就係佢中意揀一啲代表嘅顏色。以我所知咧，佢就有一隻喺2000年、2000年版嘅一個藍色嘅地通藍嘅。一個叫 Beach 啦，一個嗰陣時叫四大美人啦。藍色係最受歡迎嗰個啦。佢就好中意呢個錶嘅，佢亦係喺2000年後嘅時間咧，佢自己荷包買啦，嗰時候估計。當其時呢個錶就唔係買得好貴嘅啫，我相信20萬都已經有交易啦。大概係6、7年前咧，呢個顏色可以炒起咧，呢個錶咧亦係升價咗唔少嘅。我曾經見過賣過100萬嘅，而家咧全套如果查落咧都賣緊超過80萬多嘅。呢個Beach 咧，喺當其時勞力士一個新嘅嘗試啦，出咗啲五顏六色嘅錶面貨地通藍啦，並唔係好受歡迎嘅啫。所以嗰時都唔係話炒到離譜嘅，亦唔係隱藏款啦。呢一個Beach 咧，呢個名咧由來，我相信係勞力士當時嘅推出，就為咗推出咗有4個唔同顏色咧，就比較 colourful 年輕嘅。有呢一個綠松石啦，呢個藍色啦。有呢一個綠色啦，亦有粉紅黃嘅。粉紅黃咧就唔係寶石嚟，係一個貝母嚟嘅。喺嗰個時候有少少突破啦，但係就當年就未受大家歡迎嘅。直至呢個係個錶停產之後咧，開始慢慢先多人注意嘅啫。尤其是去到呢一個6、7年前嘅時間咧，呢啲錶隨住所有地通藍嘅價格嘅升幅咧，就水漲船高，全部一齊升。我所知咧，就美斯除咗藍色，佢亦有呢個粉紅嘅貝母嘅呢個 Pink 嘅 Beach 嘅地通藍嘅。我相信係佢好深愛佢自己嘅球隊嘅一個顏色嘅代表啦。美斯咧，另外咧，大家可能都喺上網都會見過佢。其實都中意呢一個勞力士嘅 Day 嘅款式嘅。2000年後咧，佢亦購買咗一隻全竹白嘅Day 粉藍面加羅曼節嘅。我哋嗰個面大家就叫做 Ice Blue 啦。亦係如果係竹白地通嚟講咧，呢個係算係一個比較少有難揾到嘅款嚟嘅。講到呢一款嘅冰藍嘅 Day 咧，就呢一個款式咧就出咗個中東字面嘅。亦係冰藍面嘅顏色啦，我相信呢個錶咧就喺市場上而家都賣緊炒價，我估計都起碼70萬啊，或者可能再多啲都唔定嘅。可以睇到咧，美斯對收藏鐘錶咧，佢都有自己個人嘅品味啦。尤其是佢會中意一啲佢自己球隊嘅顏色嘅錶面啦。相對係比較低調，所謂叫低調奢華咧，就係我覺得係佢嘅風格。同另外一個球王咧，就成強烈嘅對比啦。呢個咧就係 C 朗啦。佢喺曼聯時期咧，佢就會帶住一隻勞力士基本嘅地通藍款啦，我哋叫16520啦。exactly 就係呢一個啦。喺嗰陣時嘅 C 朗咧，佢就揀咗呢隻16520合面啦。俾人感覺咧都係一個務實嘅球員嚟嘅。呢個款咧，喺2000年嘅時間，其實喺90年代已經開始流行啦。係一個第一代嘅自動機芯嘅地通藍啦。佢設計亦係相對係好簡單啦，黑同白啦。係一個類似粉面嘅一個錶面啦，就冇一個閃靈靈 bling 嘅效果啦。design 佢沿用翻呢一個之前早期手上鏈嘅6263嘅 design 啦，不過就配咗鋼圈啦，而呢一個鎖把亦係沿用翻呢一個有 Oyster 螺絲把的嘅一個舊嘅 pusher 啦。非常之堅固耐用啊！
後來啦，咁佢即係成為一個好出名嘅球王之後咧，咁啊開始佢嘅奢華嘅腕錶嘅生活啦。咁咧就佢特別中意一啲即係鑲滿晒鑽石嘅錶款啦。咁譬如最出名咧就係有呢一個16598 Rainbow 呢個彩虹鑽石，因為睇到就係個圈係即係彩虹鑽石嘅寶石啦，錶面亦係一個滿天星嘅款啦。咁啊，以我所知佢都經常佩戴呢個錶咧喺啲球賽裏邊咧就即係 show 下 quality 嘅，又 show 下啲肌肉咁樣。另外一個我都覺得都幾出名嘅咧就係佢隻全球只有100隻嘅滿天星成隻大鑽石嘅 GMT Master 款式。咁嗰個型號就叫1166769嘅呢個手錶咧。咁我喺3年前我去日本做訪問嘅時間咧，我見過佢哋日本公司咧，佢哋有一隻賣緊喺當時咧都賣緊成400萬咁多嘅。咁啊，由於佢話只係出咗8隻啦，咁啊係一個隱藏款。我相信勞力士當其時咧都係即係會私底下 offer 俾佢哋嘅 VIP 客人。嗱，講到即係頭先即係最名貴嘅爆石嘅 GMT Master 咧，咁我呢度亦帶俾大家睇一睇呢隻叫做18956嘅竹白地地，咁啊有一個叫做碧擊嘅鑽石圈啦，滿天星面啦，咁啊亦係坊間非常之少有嘅。咁啊定價當年好貴嘅，呢個錶過100萬，亦係一個唔錯嘅即係我自己個人嘅收藏嘅。咁啊〜即係幾爆鑽，平時好難得可以帶得上出街嘅呢個。嗱，咁講開即係啲爆鑽嘅錶款咧，咁啊呢度我亦科普一下，即係關於呢啲錶嘅基本嘅知識啦。咁啊，一般如果勞力士嘅鑽石款式咧，無論係鑽圈啊或者係鑽石比咧，咁佢哋都有一個即係自己個別特別嘅型號嘅。譬如呢一隻咧就叫18388啦，咁即係代表有鑽石圈同埋鑽石尾嘅。如果係18348嘅話咧，就淨係鑽石圈嘅啫。咁即係話咧，如果有啲錶款嘅型號，如果係一啲基本嘅款式嘅話，譬如10038、12038嘅話，理論上佢哋係唔會有個鑽石圈嘅，因為以前嚟講咧就好流行咧做一啲代用嘅鑽石圈，或者係鑲啲假，即係唔係真係勞力士嘅鑽石咧，就喺一啲錶殼嘅位置嘅。咁呢啲喺以前嚟講咧，就會令到個錶更加多鑽石更加閃啦。咁但係實際嚟講咧，佢並唔係一個原裝嘅型號。嗱，咁講到即係中意勞力士腕錶嘅球星，當然唔少得呢個挪威嘅夏蘭特啦，即係出晒名㗎啦。佢好細個已經開始即係收藏呢一個錶啊。以我所知，佢即係第一隻去買嘅咧就係呢一個金綠嘅地通拿，都可能有10年8年前嗰陣時出咧就唔係咁多人中意嘅，喺綠色呢個顏色嚟講。錶咧就自從呢個音樂人John Mayer 咧，佢帶過上手喺大眾表現過出嚟之後咧，咁呢個顏色嘅腕錶咧開始受人注意同歡迎啦。咁講到夏蘭特，佢另外佢自己即係最喜歡嘅收藏咧，佢係好中意一個即係冰藍面嘅竹白金地通拿嘅呢個錶咧，都出咗好多年㗎啦，都10幾年前。最初推出嘅時間咧，呢一個綠紫色嘅圈啦。呢個冰藍面嘅話咧，有好多玩家都唔係咁中意，因為嗰時都仲係好流行黑同白嘅。及後咧，呢個錶開始興起之後咧，我發覺嗰個價格咧3級跳啦。8、9年前嘅時間咧，咁啊曾經呢啲錶去到70、80萬咁多，但係當其時嘅定價咧應該打埋折嘅話咧，我諗50萬已經買到嘅。但係去到呢個2020年嘅時間咧，就再一次攀升啦。咁呢個冰藍錶面，尤其是係有鑽石面嗰個款式嘅話咧，係去到超過100萬都有嘅。講到即係另外個小花生咧，就係呢個夏蘭特咧，佢轉會去曼城之後咧，咁佢又好大方咧，就將佢嘅即係送一啲唔同錶款咧俾佢舊隊友嘅。咁啊，如果係隊友嘅，即係波友嘅話咧，咁咧就佢哋就送呢一個金鋼嘅水鬼啦。咁啊，如果係即係公司內部嘅其他同事咧，佢哋就送呢一個 Omega， 睇得出佢中意錶中到呢個地步嘅。咁啊，最後要分享嘅咧就係呢一個夏洛地亞嘅摩迪啦。咁啊，佢係隊長咧，佢係更加之破實，同佢個球技一樣嘅。佢係中意一個鋼版嘅 GMT Master 百事嘅12670，咁啊豬大款式啦。咁啊，基本上係一個 Working Watch 日日佩戴住啦。咁亦睇得到佢係即係好着重佢嘅即係工作啊，佢嘅時間啊，佢好穩重嘅一個球員啦。唔同嘅球星咧，佢哋都有中意即係唔同類型嘅腕錶啦。
咁啊，當然即係勞力士或者係地通拿啦，就似乎就係佢哋少人嘅心中嘅摯愛嘅。唔知大家對其他球星有冇啲資訊咧，或者即係講下佢哋究竟即係中意咩標啊？喺我哋下邊嗰度咧，不妨留言，又或者可以講下你覺得邊隊捧杯咧？我嘅心水就係阿根廷啊，唔好插我。